有 M 記啦，有我哋中山比較知名嘅本地嘅一個平民超市1+1啦，然後仲有呢啲餐飲店啦，仲有大家樂啦。如果要100萬嘅總價向呢個項目度揀嘅話，最少有3到4個戶係可以買單。有時就係大家望望個出邊嘅山景，真係好靚好靚。咁呢個橫廳嘅話，通常會遇到個咩問題咧？要請教翻阿媽嘅就到嚟，其實有個亮點就喺呢度，有個比較大嘅+1嘅房間。亦咁一般大家去做嘅話，就可以拓闊啲，然後呢度變成一個+1嘅房間仔。觀眾朋友嘅話咧，覺得其實搞裝修係一件好麻煩嘅事。咁其實咧，咁上一次我哋介紹過市區，要喺中山市區100萬可以買到啲咩樓，就點咗10個樓盤俾大家去聽下啦。咁我哋今日就嚟睇第一個樓盤啦。嗱，呢個樓盤睇之前呢，我先帶大家去睇下周邊嘅一個配套情況啦。咁呢個呢，就係佢大概5分鐘車程，仲有巴士站可以直達嘅周邊嘅呢個商場配套啦，大順啦。咁呢個大順呢，係開咗業有好多年嘅時間噶咯，所以我哋而家見到有 M 記啦。有我哋中山比較知名嘅本地嘅一個平民超市1+1啦，然後仲有呢啲餐飲店啦，仲有大家樂啦之類嘅添嘅。咁入邊上面咧仲會有係一啲嘅兒童嘅遊樂場啦，同埋就電影院嘅。咁啊，電影院嚟講咧，就係今日電影城都係全國連鎖品牌嚟嘅。嗱，呢個對面呢個樓盤，當年就係中山南區嘅地王啦。當其時講緊單價係賣到3萬蚊嘅呢個片區最貴嘅樓盤啦。咁當然啦，我哋推薦嘅就係南區比較實惠嘅一個樓盤啦。嗱，咁其實南區實惠嘅樓盤咧，呢個片區咧係比較多嘅，因為咧其實南區喺中山市區4個區入邊咧，相對咧發展嚟講係緩慢些少嘅。咁但係咧呢個片區咧又好唔似南區嘅喎。點解咧？除咗呢個大順之外啦，我哋呢條路出到去就可以快速咁去到我哋中山嘅東區、利和，同埋去到我哋嘅石岐區嘅。咁去到嗰度嘅大型嘅商場、知名嘅商場，好似天虹啦，或者係利和啦，或者係去到我哋東區嘅博愛醫院、三甲醫院咧，都係全部係響15分鐘到20分鐘左右嘅車程左右嘅啫。所以咧呢個片區咧係好少人會去留意得到，但係又可以執到平嘢嘅。仲有一個咧就係呢一度仲有一個好大嘅優點，就係唔會塞車啦。呢度絕對唔會塞車啊！除非你係要湊小朋友嚟玩嘅話，咁你就可能會同人哋撞埋一齊會塞車啦。咁但係日常自己嚟自住，甚至乎退休咧，呢度就真係可以講得上叫做鬧中取靜嘅市區位置嚟㗎。冇錯。好啦，我哋一齊去售樓部睇下先。嗱，咁我哋而家嚟到呢個項目嘅售樓部啦，100萬以內買市區嘅樓，究竟呢個地方係點樣噶啦？嗱，呢啲咧係當其時在建工程時候嘅航拍，咁而家已經係全現樓嘅個狀態，十分之安心放心啦。嗱，咁呢個項目周邊咧比較吸引大家，又比較多新中山人嚟揀嘅咧，其實就係首先佢嘅校網資源咧，以前喺市區嚟講咧，4個區入邊咧，佢屬於薄弱嘅，但係而家我哋見到已經補足咗起嚟，而且仲有啲比較靚嘅一啲新建嘅高中添。呢個係由項目我哋而家門前呢個位置穿出去嘅話，我哋大概剛先講嘅10多分鐘左右嘅時間就可以去到東區嘅利和啦，或者係博愛醫院啦，然後再過少少嘅話去到石岐添嘅。而且沿途過程當中，我哋就會經過幾個大型嘅商業體，好似我哋嘅大順啦，南區嘅大順舊大順啦，然後仲有我哋嘅南區同埋石岐區交界處嘅一個天虹廣場啦，然後再到我哋嘅利和廣場嘅。咁所以呢度嘅便捷程度咧，而家已經係感受得到，以前係感受唔到嘅。咁我哋睇翻啦，呢個片區其實以前比較多嘅咧，就係一啲村屋嘅之類嘅嘢。咁而家我哋見到周邊嘅新建樓盤都已經多咗起身㗎啦，有萬科啦，有越型越秀啦，跟住仲有呢啲以前嘅一個超貴嘅一個地王嘅樓盤喺度添嘅。咁所以咧，我哋呢個樓盤究竟上邊嘅板房係點咧？一齊上去睇下先。嗱，100萬買中山市區樓嘅第一個樓盤板房，我哋上到嚟睇到啦。嗱，咁我哋而家見到咧就係一個標準嘅戶型啦。其實如果而家呢個市場環境下，100萬要喺呢個樓盤度揀，真係好容易。點解？嗱，大家睇睇，如果要100萬嘅總價向呢個項目度揀嘅話，最少有3到4個戶型係可以買單嘅。嗱，咁美中不足先要講缺點嚇。咁呢個嘅項目咧，佢係無批交付嘅。咁有冇辦法可以解決？其實就我建議咧，即係因為呢個開發商咧嘅開發嘅經驗咧就唔係好足嘅，咁所以講其實佢嘅我睇翻樣板房啊，同埋就係佢嘅裝修用料咧，
都係一般般。係咁所以咧建議嚇，如果買呢個項目嘅即係嘅朋友嘅話咧，就最好就買翻毛坯啦，即係自己去揀翻自己嘅裝修，同埋揾翻裝修公司咧設計 design 翻自己中意嘅嘢。其實佢戶型係屬於80分左右，80到85分之間啦，唔差嘅一個戶型。但係真係佢嘅示範板房，我哋而家講緊情景板房，其實俾人哋嘅感覺都已經係有啲偏舊式嘅感覺。係冇錯。但係都係嗰句話，我哋要低總價或者係靚單價去買市區樓，而且仲可以買到有100幾方嘅嗰啲嘅大嘅3房或者4房，甚至乎呢度有2房添。咁其實就係追求一個市區生活嘅性價比啦。咁我哋就真係建議可以去揾出邊嘅裝修公司。冇錯，其實重點要考慮一下就係話喺市區總價，即係你諗嗰個價錢就係6600字頭。總價可能係講緊有40零萬都可以做買一個嘅單位。係當然就樓層啊，嗰啲就會低少少啦嚇。因為呢個地段因為呢度真係市區，而且雖然佢係南區，但係佢南區唔係話嗰啲好近鎮區嘅位置啊。呢個位置去到我哋市區有幾個好重要嘅配套都非常之近，一個去到博愛醫院，大概13分鐘車程。如果去到我哋嘅東區嘅利和廣場嘅話，亦都只不過係15分鐘左右到20分鐘之間嘅車程。仲有個大型嘅商場啦，天虹超市啦，就一條路直過，就係其實開車都係5分鐘嘅事嘅啫。係，所以嗱又有巴士，佢嘅性價比就喺呢個地方，呢個時候可以出到嚟噶啦。好啦，事不宜遲，我哋先下睇呢個102方嘅3加1房。咁呢個係一個標準嘅，我哋講經典格局，佢嘅一個大嘅橫廳啦。嗱，咁首先我哋轉過嚟先睇啦。呢個項目而家在售個單位，其中一個比較大嘅優勢就係大家望望，個出邊嘅山景真係好靚好靚。呢個嘅山景係屬於中山嘅一個國家級嘅森林保護片區嘅一個山景嚟嘅。呢個山叫做文筆山，咁咧前邊咧就有一個筆架山公園嘅。咁咧一般嚟講就係近住呢啲筆形嘅筆架山形嘅呢啲嘅樓盤嘅話咧，咁都係主要都係會利呢啲小朋友讀書嘅。咁其實咧仲有呢邊嘅話咧，都有幾間比較成熟嘅學校。係呢度嘅校網資源已經係迭代出嚟到唔錯嘅。仲有個南區嘅僑中英才學校咧，之前係私立嘅。係。咁而家咧就係上年開始就已經轉咗做公立啦。咁另外咧仲有一個係叫做初中部嘅一中嘅南區嘅分校，同喺中山市一中嘅集團咧就係聯合辦學嘅。咁所以講其實呢度嘅師資配套嘅都係升級咗嘅。係，咁我哋嗱睇睇啦，呢個嘅陽台響呢個戶型嚟講嘅話，算係偏大些少噶啦。總嘅開間都有成1.8米。咁我哋入翻去睇我哋呢個示範單位，呢個情景板房，大家真係唔好認住呢度嘅裝修，呢個裝修唔係好值得大家去認啦。咁呢度嘅開間嘅話都有成4.3米，由呢埲牆到呢一埲牆。咁呢度總長嘅話係去到將近6.6米噶啦。咁嗱，咁呢個橫廳嘅話，通常會遇到個咩問題咧？要請教翻阿媽嘅就係，人哋話通常就希望廳嘅梳化後邊係靠牆，冇錯，咁就有靠山，尤其係一啲做攝單位嘅公務員就非常之講究啦。冇錯。咁如果冇咁點算先？其實咧就冇嘅話咧就可以喺個梳化嘅後邊就加一個大概係咁上下高嘅1米到1.2米左右嘅叫地櫃啦。咁樣就靠住個梳化，咁你個人咧就會改善翻啲噶啦。咁因為大家轉過嚟望望，其實而家佢嘅電視機嘅背景牆係用石嚟去做嘅，加埋佢個電視機櫃咧都係比較深少少嘅。然後電視機櫃再到我哋呢個茶几位置，包括到梳化位置，其實係好闊嘅一個空間㗎。咁如果按照阿媽當其時嘅剛先嘅建議嘅話，我哋做一組櫃喺度，我梳化往前褪少少，然後將餐台又可以往後褪少少。咁呢個可以唔要啦，將茶几唔需要咁壓定嘅話，都仲係好闊落嘅位置。咁我仲有一個其他嘅諗法就係，如果我唔用櫃靠喺梳化度嘅話，而家喺網上有啲好得意嘅啲 cushion 咧，上面寫住靠山咁擺喺度，有冇用先？最好就有啲實物，即係要有實物頂住喺度嘅。冇錯，係啊，因為
有實力啊嘛。OK，我哋咁轉過嚟再睇睇啦。呢個戶型一入嚟嘅位置咧，有幾個亮點啦嚇。首先呢度嘅整個嘅入戶嘅空間咧，都係比較闊嘅，所以我哋見到啦，佢係足夠做一個100方左右，但好少見到嘅咁大嘅收納空間。我哋見到嚇，齋係櫃嘅話，雙開門都上下都已經有成4組，下邊仲可以做一個半開放式嘅呢種嘅臨時嘅一個放鞋嘅區。咁入到嚟，其實有個亮點就喺呢度有一個比較大嘅+1嘅房間，結構連板嘅位置。咁呢度嘅話咧，自己可以去倒呢個水泥啦，再封埋啦。其實買得呢度嘅話，都係衝住呢個，所以先會覺得佢嘅得房率會比較高嘅。OK，咁再轉過嚟嘅話就係啦，啱先我哋睇完餐客廳，再轉過嚟，我哋睇睇中意煮飯嘅話，我哋如果100萬要喺市區去賣樓嘅話，之前大家睇得多比較西區，即係已經算平嘅區域，都係冇可能做到呢個 size 嘅廚房，仲有咁多嘅呢啲嘅房間啦。我哋見到一個大嘅 U 型嘅位置，擺到一個雙開門嘅冰箱，咁呢啲都唔係交樓標準，大家就唔好睇啦。而且係有採光窗嘅。咁我哋再轉過嚟啦，睇下房間先睇佢嘅戲肉，佢嘅主人房。咁主人房嘅話，其實標準嘅3邊落床做到之餘咧，有幾個小嘅細節啦。首先咧，呢度嘅主人房咧，佢嘅窗咧，同我哋而家市面上近呢3-4年出嚟嘅戶型做對比嘅話咧，佢係有美中不足嘅。就係佢嘅窗位咧，唔係話我哋見到嘅一個超大嘅窗或者一個 L 型窗。咁佢呢度嘅整體嘅採光亦都冇受到影響，只不過係景觀面咧，就唔係話可以馬上見到咁大嘅一個山景啦。咁另外嘅一個點咧，就係而家呢個示範單或者係做單，我哋覺得好曳嘅就係，我哋見到市面上好多嘅示範板房，佢哋張床咧係冇擺到咁大張嘅，但係呢張就係張真係比較實在嘅主人房會常用到嘅比較大嘅 size 嘅床，所以咧兩邊仲有一個比較大嘅床頭櫃之餘，呢度走盞嘅位置都比較多嘅，然後呢度做收納櫃，然後呢度其實仲可以做一組嘅。咁再轉過嚟嘅話咧，我哋見到主人房嘅呢個套間亦都係比較大嘅，企屋位置包括呢個，好多人就問啦，點解我哋大陸啲樓會有呢個咧？咁有啲時候可能係發展商想要去偷面積啦，仲有一個就係當屋企有小朋友或者係老人家嘅時候咧，係需要挨呢個位置嚟去沖涼嘅。咁好啦，成個主人房嘅 size 點咧？嗱，開間咧大概3.3米，呢度嘅進深咧大概4.幾米嘅，所以咧喺100方嘅呢個尺寸嚟講比較難得噶啦。OK， 咁我哋已經掃咗2個房間啦，咁另外嘅2個房間咧就係呢邊啦。咁呢邊嘅話，中間會夾住一個嘅公共衛生間，整體嘅 size 不過不失啦。嗱，呢邊仲有一個大嘅一個企浴區，馬桶有窗嘅。然後呢個位置，咁其實兩邊嘅房間客房咧，佢嘅整體嘅 size 都係差不多，大概係2.7米到2.6米嘅左右嘅開間嘅。咁又係美中不足嘅就係咧，佢呢度嘅飄窗係唔可以打嘅，而佢嘅情景板房，大家有冇見到？居然冇將呢個飄窗用埋嚟做嘅。所以咧，而家我哋會見到咧2個嘅房間咧，基本上都係兩邊落床或者係3邊落床。3邊落床嘅話，可能咧床頭嗰邊咧，我哋就要收一收，唔可以擺咁大張嘅一個書台喺度。咁但係擺衣櫃咧係足夠 size 嘅。咁如果自己真係做嘅話，就將佢並埋去，咁呢度嘅空間就會比較闊啦。我哋轉過去睇下佢另外一個嘅客房。床擺大張啲，咁你個床頭櫃就要做細啲，然後嗰邊係擺唔到啦，除非你靠上去啦。咁呢個就係呢個項目佢整體嘅一個情況，就係佢嘅飄窗係唔打得嘅。OK，咁我哋再去睇下佢另外一個同一棟樓嘅細戶型啦。咁總共有2個細戶型嘅，一個係72方嘅2房，其實係2+1房，亦都係我哋講緊嘅60萬都仲有得找嘅呢種嘅市區房。另外一個咧就係90方出頭嘅一個3房3+1房，好啦，我哋入去睇下先。嗱，咁我哋而家就嚟睇到佢嘅細戶型嘅其中一個啦，因為佢最細嘅嗰個72方嘅戶型咧，響隔離咧已經收咗樓啦。我哋只可以睇到毛坯嘅現場，咁我哋就先唔喺呢度重點去俾大家睇，但係我哋都會擺翻啲視頻資料或者圖片資料俾大家睇嘅。咁呢一個就係佢僅次於72方嘅細戶型90方嘅一個3+1房。咁呢個咧又係好經典嘅樹廳啦。咁但係入到嚟嘅話，大家會可能會覺得有啲奇怪嘅地方就係，呢邊正常嚟講有個間房嘅，但係呢度好似冇出到嚟，點解咧？就係大家可以伸出去睇啦。
其實呢度嘅間房係需要自己去做嘅，佢做咗個花池花架喺度，係需要我哋自己去搭板喺度，上面已經做咗喺度噶啦。咁一般大家去做嘅話，就可以拓闊啲，然後呢度變成一個加一嘅房間仔。咁大家個房間仔喺呢個積段嚟講咧，佢有個尷尬就在於我擺餐台好似擺唔落嘅喎。肯定擺唔落啦，即係呢個位置。但係咧呢個位置其實係可想像嘅空間咧會比較多啲嘅。咁你拓闊咗開去之後，擴建咗之後咧，其實有一個可以收納嘅雜物房啦做啦，又或者攞嚟做鞋櫃啊等等之如此類嘅嘢。咁當然就呢樣嘢嘅功能係點樣，就留翻俾家庭觀眾。係，因為其實如果出邊擺鞋櫃，攝影師可以騰一騰出去，佢公共空間都係有好多個窗位、採光位可以去擺鞋櫃嘅。咁但係屋內嘅收納咧，亦都係好重要，應該更加重要嚟講，因為你有啲隱私性嘅同埋啲貴重物品，你冇可能擺喺過道度噶嘛，係咪？咁所以呢度咧係佢嘅一個贈送嘅位置，因為無披膠褲，所以你哋就可以打埋去做啦。好啦，咁我哋住入嚟睇下，咁呢度咧我哋就見到啦，樹形廳嘅客餐廳，一個係客廳，其實係比較闊嘅。按90方嚟講嘅話，佢可以做到3.8米嘅一個開間，而且出邊仲係1.8米嘅進深嘅一個陽台，兼望到我哋嘅啱先講嘅比較利於小朋友讀書嘅一個山喺度啦。咁但係佢嘅廚房咧，其實介紹起身，如果我而家嘅情景擺放嚟做嘅話，真係有啲尷尬，就係點解好似90方嘅呢個廚房？好似有啲窄喎，2步路就行完咯喎，咁有咩辦法可以處理呢？首先就係你呢度可以拓闊翻，當呢個打咗出去之後嘅話，你可以做闊翻啲，然後唔用呢種咁笨重嘅呢啲嘅門，用翻依家相對薄身少少嘅呢種嘅推拉門，咁樣就會顯得呢個廚房會再大翻啲。咁但係實際嚟講嘅話，其實佢可以再拓展空間並不多噶啦。冇錯，因為呢度淨係正對住你嘅餐台，你要留翻你自己一個過渡響度去用嘅。咁畢竟係細戶型啦。咁既然係咁嘅話，呢個戶型仲有冇其他亮點呢？我哋再轉過去睇下房間位置先。嗱，咁呢個戶型咧，佢係做到動靜分區嘅。首先呢邊咧係衛生間，佢衛生間咧標準尺寸啦，大概係1.7米左右幾個開間，然後洗手、廁所加企浴加窗全部都有嘅，咁就唔係話特別闊又或者特別窄嘅。轉過嚟嘅第一個位置咧就係佢嘅客房啦。咁客房咧都係啱先講嘅美中不足嘅位置。飄窗其實係好大噶，大家見到嘛？所以咧，你張床咧喺度咧就會顯得好似幾乎個飄窗再大少少，就同一張細嘅床一樣啦。咁呢度係可以做衣櫃嘅，咁所以咧要用翻個飄窗，要同設計師去商量。咁另外咧呢邊嘅主人房咧係有套間嘅，即係90方可以做到2個衛生間，而且呢個衛生間咧都唔算係細嘅喎。入去俾大家睇下。OK。咁轉過去再睇睇主人房嘅呢張床先，3邊落床做得到嘅。咁咧，而且嗰邊可以擺做收納櫃。咁呢度咧亦都係因為美中不足啦，呢度嘅窗係做細咗嘅，佢唔係一個大窗，因為呢埲牆出邊就係空調機位啦、外機位啦，所以咧就係咁上下啦。然後呢邊仲有一個房間仔嘅，嗱呢個房間仔入到嚟都係有收納區啦。飄窗亦都係打唔到，所以咧，如果要大啲嘅位置，又係張床要搬上去啦，咁樣。而呢個位置再可以做一做收納櫃，咁你就可能只能夠做到一邊落床或者係2邊落床啦。咁呢個咧就係大概總價係響80萬有找嘅一個空間啦。無論係加裝修都唔加裝修都可以做得到噶啦。咁好啦，我哋再去睇埋佢嘅一個。如果要選擇嘅裝修嘅嗰個標準嘅話，佢會係點樣去交樓？我哋一齊去睇埋先。嗱，咁我哋同大家去睇下正常嘅佢嘅呢種戶型嘅話，一般會有點樣嘅一個裝修標準啦。喺市面上大家揾到大概1500蚊一個方啦，已經可以裝到呢種效果噶啦。咁我哋入到嚟就啱先90方嘅呢種，佢出邊嘅呢個花池，你就可以封出去啦。封出去之後，呢度就多咗一個空間啦。咁呢邊佢話現階段就係刮白啦，就係呢種普通嘅實木門啦，普通嘅門鎖。嗱，咁呢種磚嘅話就係而家簡單啲嘅80乘80個磚咯。就講裝修其實就冇咩太大嘅特別噶啦。咁如果想個性化定製嘅話咧，我就建議就真係自己嘅個鏡頭前面嘅觀眾自己去搞啦呢樣嘢。係，因為其實咧好多香港嘅
觀眾朋友嘅話咧，嗯覺得其實搞裝修係一件好麻煩嘅事。咁其實咧，而家一般嚟講嘅一啲嘅裝修公司咧，其實已經係包埋設計，包晒所有嘅嘢，係水電所有嘢。你只要就話喺佢哋做裝修之前喺個設計方案上面同佢溝通得幾好啲嘅話咧，佢就會按照翻成個嘅嗰個設計嘅效果圖咧，就去幫你裝修噶啦。其實你煩嘅事亦都好少嘅。係，嗯，我哋再睇睇佢嘅細節先嚇。嗱呢啲咁好多市面上嘅踢腳線都唔會做到呢種收口位置同埋磚一樣嘅。然後呢度嘅廚房咁就呢種係光面嘅，佢冇開燈啊。呢個嘅底碗盤細咗啲，但係呢度有做防水條，然後呢度都係同你做好。嗱呢啲都係石位，咁我哋仲有喵喵房間。嗱呢個係簡單嘅出冷門，4節疊嘅。嗱客房飄窗做咗石面，然後都係同廳區一整片磚鋪到入嚟嘅。呢個就係主人房，大概嘅感覺。咁呢啲大概嘅工期下，大概係3個月左右一日就可以做到呢種效果，然後就剩低就係買梳化啊、買家私啊，然後就可以拎包入住啦。其實就係煩多3到4個月，利用1個月嘅時間去設計裝修，冇錯。然後3個月嘅時間揾人協助你哋去跟進裝修落地，係，然後就透一透氣，連埋家私即係搞好個心搬埋家私間店入嚟之後就透氣啦。係，然後大概就8個零月左右時間就可以由收樓到8個零月之後就可以入住啦。呢個亦都係我自己成交嘅客戶想選擇呢種毛坯樓，又想要選擇翻市區嘅一個其中嘅方式。咁其實呢度就有個問題啦，就係同樣60萬到80-90萬之間，究竟係揀市區嘅樓，無論係西區、南區，定係有啲時候仲有石岐嘅，定係揀我哋嘅鎮區，好似三鄉啊呢啲比較熱門嘅鎮區嘅盤咧，咁就要睇翻大家嘅選擇啦。其實三鄉坦洲嘅話，其實揾40-50萬嘅住宅都係好少嘅。係啊，除非就話係佢嘅位置啊比較隔涉啦。咁其實講翻呢一度個位置咧，係雖然即係唔會話太偏遠嘅市區嘅，個生活都係方便嘅。係。咁但係當然就話我哋係揀樓嘅時間嘅話，係好注重有幾樣嘢嘅品質啦。第一個開發嘅品質啦，開發商嘅聲譽啦，仲有物業管理服務啦，同埋就係嘅個市區園林嘅建造啊。咁但係咧就如果全部都係綠邊型戰士嘅話，咁個價格一定肯定係過萬㗎啦，喺呢度㗎啦。係。咁但係只要考慮一下，即係話諗住過嚟呢度市區方便，幾廿萬首期10零20萬，月供1000零2000蚊。我呢度首期10零20萬都唔使喎，最平我可能5萬首期。5萬零蚊咁樣就係月供咁樣1000零2000蚊冇壓力嘅，咁其實就可以選擇喺呢睇一睇呢度，睇一睇呢度。咁我嘅建議就係咁樣咯，但係就話你唔好寄望佢有幾咁豪華、幾咁靚。其實同我喺手上買呢個戶型嘅客戶，佢都會講話，我真係唔想買鎮區，因為我自己1到2個人退休，到最後老咗啦，唔想麻煩人哋，咁我最後都係要自己去醫院方便啦，去 shopping mall 方便，翻香港方便啦，而且仲要係現樓現兜兜睇得到所有嘅嘢，哪怕佢有啲缺陷，但我都已經唔需要擔憂佢係可能交唔到樓㗎啦。咁呢個就係我哋客戶嘅選擇啦。最重要睇一睇就係嗰個銀碼，最核心嘅呢樣嘢。係。咁可能即係話，如果你係三鄉或者坦洲，呢個銀碼嘅只能夠買公寓，但係呢度咧已經係900幾尺，差唔多成1000尺嘅住宅。係啊。咁其實呢一個嘅性價比，而且仲係市區，我係覺得係可以值得推薦去考慮啊。係。好啦。咁我哋今集到呢度亦都差唔多咯喎。嗱，如果家係觀眾嘅前面嘅你對呢個樓盤或者係有興趣嘅，請點讚、私信、加關注，撳埋個啷啷，咁我哋會有專業嘅人士咧同你去對接、去介紹嘅。咁今期嘅節目到而家到呢度為止啦，咁我哋下期再見啦，拜拜。